本來都唔想講噶啦，咁但係最近有個 friend 就都叫我睇啦，咁我其實冇乜留意嘅，就係阿 Brian 啦，有個喺日本嘅人啦，咁佢就做一啲YouTube 啦，咁就喺個網上咧就公開，就希望支持佢嘅人咧就課金等佢生活到。咁有個朋友叫我睇啦，咁我就後尾就冇主動睇嗰條片，就反而睇咗阿 Andy 大阪 Andy 同阿 Yan 嗰條片嘅。咁老實講，即係其實我覺得 Blue Lock 嗰個卡通片咧、動漫咧，其中第18集好啱嗰個主角 Brian， 就係咧即係追求夢想嘅時候咧，其實係要懂得放棄嘅，即係或者適當嘅時候係要放棄，或者叫做暫時放棄啦。即係你首先想，即係嗰個追求嘅夢想咧，就係好似嗰個Blue Lock 嘅動漫嗰個新倍咧，即係嗰個四眼仔咧，就會話你要係最終嘅目的係實現咯。你最終嘅目的唔係為咗追逐而追逐咯，你係想實現一啲嘢，實現個譬如冠軍，實現世界盃冠軍，或者實現一個明確嘅目標啦。咁而呢樣目標咧，係你需要有呢個行動力啦、執行力啦、計劃啦、人員嘅配合啦，樣樣嘢都要做先至可以成功嘅。即係唔可以話單靠你有一股熱血去追夢咧，你就好投入或者好奮身去做呢樣嘢，尤其是都已經影響緊你生計嘅時候。咁喺嗰個節目嗰度咧，甚至係聽到佢講話佢有揸住 Tesla 嘅股票啦。咁啱正 Tesla 就係琴晚就已經再跌好多啦。即係如果你諗住靠股票啊或者投資咧，而你冇嗰個背後嗰種sustainable 嘅實力啦，譬如月薪啦、月薪嘅收入啦、其他嘅收入啦，或者一個正常嘅渠道嘅收入去維持你嘅生活咧，你唔好話講追夢，你連下一餐你都要諗啦。所以即係嗰個網上嘅 YouTuber 咧，即係大家都叫做拍下 YouTube 都有諗過呢樣嘢嘅，即係有佢嘅感受嘅，而且加上我自己嘅性格，我都係一個自我係嘅人，我都明白佢嘅，但係咧，佢好明顯就變咗轉牛角尖咯，即係有啲嘢係佢自己諗唔通啊，佢 start 唔到個 click 唔到有個位啊，就係佢覺得所有嘢係會阻住佢，而只要佢有一股熱血咧，佢就可以追到呢個夢啊，或者希望人哋課金俾佢。個矛盾地方就係佢又要想人俾錢，但係佢其實佢係要討好緊一個叫大眾傳媒或者叫大眾啦。咁但係佢做嘅嘢可能係好 niche 嘅喎，即係正如 Andy 話齋，佢賣嘅嘢係咩咧？佢賣佢個人魅力，賣佢嘅真係咩兩性語言啊，或者甚至係 consultant。咁但係你個專業喺邊？你又 prove 唔到俾人睇喎。同埋就算你有晒所有嘢都好啦，你而家香港經濟啊或者世界經濟咁麻煩咁唔容易嘅時候，邊有咁容易課金啊？阿蕭若元都係做翻老本行，都係要賣下股票貼士啊，或者以前網台啲人黃毓民都係賣下馬經貼士啊，咁樣即係都係要做下呢啲咁嘅分析或者基本嘅投資嘅諗法嘅理念。都可能需要有嘅付出咯，即係佢哋都係可能係賣呢啲嘢嚟到，或者賣佢哋自己產品嘅廣告，先可以有一個再好啲嘅收入。咁如果佢話想有 YouTube 有2至3萬嘅收入咧，咁佢真係即係咁我自己渣啦，我做唔到啦。但係真係好唔容易咯，即係以我拍個片為例，我自己都知道係 YouTube 嘅廣告係好微薄啦。你仲要可能你要每條片都要過10萬人睇，或者你一個禮拜起碼都拍3至4條，然後好勤力出片啦，你啲片好吸引啦，好大眾啦，唔係你講嘅獨特話題啦，咁樣你先至可以有呢個收入咯。即係學阿 Yan 話齋，即係其實唔係話討厭佢啲乜嘢，或者係其實甚至係想幫佢添，係啦。咁但係有時你真係你又結咗婚，你基本嘅嘢都要搞得掂先至得㗎。即係，但係我又好明白佢嗰種有少少即係嗰種諗法啦，就係覺得有時咧就佢做嘅嘢，佢覺得好似一個困局咁樣冇出路。但係有時佢又會同佢自我解釋喎，佢話未試過點知咧？咁既然未試過點知嘅，咁打工都係一個嘗試嚟嘅啫。即係Andy 就講得好啱啦，即係馬死落地行啦。咁但係
呢個係現實問題啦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我亦都會從佢嘅角度諗咧，就係佢係咪想喺呢個人生去做一啲佢真係想 achieve 到嘅嘢咯。咁我係明白嘅，即係等於有啲人後生嘅時候會冒險啊，或者會流浪啊，或者會探險啊。咁但係問題係你唔後生啊嘛，你仲要有頭家啊嘛。咁喺呢個社會度或者係冇人逼你嘅，即係你所有嘢都係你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你嘅選擇嚟嘅啫。咁但係你要生存到、生活到先咯，然後你先至可以講你嘅人生意義啊、夢想啊咁樣咯。咁去到某個位就係你自己生存到、生活到嘅時候，其實又調翻轉喎，冇人會 care 你點樣喎。即係譬如好似我咁啦，即係你暫時你嗰個生活係 OK 嘅，你錢嗰方面夠嘅，且話知你想做乜啦，你中意做咩咪做咩咯，冇人會揸支槍逼你喎。甚至譬如你日本個漫畫家富堅博二，佢都成日停咗啲漫畫唔畫㗎，佢就喺度打機打 RPG 㗎。即係喺我眼中咧，如果你搞得掂嘅話，係你搞得掂你嘅生活，你搞得掂你照顧屋企人嗰 part，甚至你係已經儲咗一筆錢，或者係可以暫時生活到，譬如半年、一年，甚至兩年啦咁啦，即係你係搞得掂嘅，係冇人會 concern 喎，冇人會 care 你喎。咁但係你即係個 Brian 嘅主角個矛盾嘅地方就係佢又要人 care，又要人課金，又要人去到支持佢。問題係佢本身呢樣嘢嘅，我哋係討論佢 work 唔 work 啊，我哋唔係討論佢嘅對錯啊。而嗰樣嘢唔 work 嘅時候，咁係咪應該要考慮一啲更實際嘅方法咧？即係你嗰樣嘢本身好難 sustainable 啊！你叫人持續嘅課金，你呢樣嘢就好似你 TVB 賣廣告咁啊！你如果 TVB 如果揾到個可以持續係有收入嘅，佢都唔使咁煩惱啦，佢都。即係大台或者一般嘅明星都未必做到呢樣嘢嘅時候，你一個素人一個 YouTuber， 你要做呢啲咁嘅嘢，你靠 YouTube 揾食，真係好唔容易咯。最緊要係你未 get 到觀眾緣啊嘛，呢樣嘢先至係最難啊嘛。即係我自己我都知道自己係觀眾緣難噶嘛，少噶嘛，即係唔容易啦。簡單啲講。即係或者你嘅相貌如何，你嘅才能如何，你嘅能力也必如何啦。你揾到嘅錢也必如何啦。好啦，咁結果就係你去到最後，佢係要靠呢樣嘢去到生活，但係佢又冇一個實際嘅 plan 點樣做，但係佢又要同一時間係面對緊呢個大眾嘅媒體或者YouTube 嘅媒體啦，網上嘅世界。佢又要人哋去課金俾你，但係你自己你又未去到好理清理順自己嗰個思路同埋成件事嘅時候，係好唔容易咯。咁但係我都有佢曾經嗰個諗法嘅，我都明白我上大台啦，或者上一啲網台嘅時候啦，都有同人哋傾一啲嘢嘅，即係我會去到某個位，我都覺得你譬如你人生冇可能長期嘅消耗喺為別人而工作過，你都要諗下自己喎。咁但係諗自己之餘，亦都係要首先係要生活到啦、生存到啦，即係餓唔死都已經係一個唔容易㗎啦。喺今時今日嘅香港或者世界各地啦，你唔好話日本啦、英國、加拿大，你諗下嚇。即係環球經濟啊，或者係好多社會嘅議題啊，好多經濟相關嘅嘢都會影響自己揾唔揾到工啊，影響你其他人揾唔揾到工啊，其他人 support 到佢哋本身自己啊，仲要其他人 support 你，係咪唔容易㗎嘛？咁所以希望Brian 兄就諗清楚係點樣做啦，係點樣可以係。即係貢獻到個社會之餘，你越貢獻得多，你服務呢個社會越多咧，你嘅回報或者收入係其實會越多嘅，係啦。即係譬如你就算做一份清潔嘅工，你表面上係做個清潔啦，咁但係其實你係服務緊個社會㗎嘛。你如果你譬如你清潔嘅地方越多，咁你將來嘅收入嘅回報咪多咯，甚至你可以發展一間公司去到做呢啲㗎嘛。咁但係而家你俾我嘅感覺就好似係我想搞間公司，但係佢從來唔講間公司係做乜嘢咯。總言之就話我要做一間公司就要有呢個業績，但係問佢間公司係做乜嘢咧，佢係完全答唔到喎。即係呢樣嘢先令人哋大火嘅原因啊嘛。咁至於你話講好遠大嘅理想咧，係可以嘅，不過係咪喺咁適合喺一個唔係朋友圈嘅話題去到傾咧，或者一啲唔認識你嘅人，你去咁樣講，其他人亦都會好容易誤會你，所以你就要考慮下係咪
要喺呢個大眾嘅媒體啊媒介嗰度去公開去咁樣講呢啲嘢啦嚇。以上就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嚇，不喜勿插。咁大家有啲咩睇過又好，未睇過又好，你可以comment 啦、留言啦，咁可以再討論嘅啫，有商有量嘅啫。不過嗰個轉牛角尖嘅諗法就真係要 tune 下咯，係。咁我都明嘅，呢樣嘢係唔容易嘅，自己都後生或者自己而家都係有呢個情況嘅，都會不斷嘅 fine tune 啊，不斷嘅去諗啊，即係你點樣可以係唔理人自己生活到之餘，但係你又喺個人群當中，喺個社會當中生存嘅時候，你都有一種叫做互相遷就啊、互相認同嘅感覺嘅。咁你網上拍嘅片嘅世界嘅 YouTuber 就係有稜角㗎啦。你成日用唔正常嘅人去形容咧，其實我明個意思嘅，即係有一種叫做自我性格啦，或者係一種有一種獨特嘅諗法嘅。即係拍得 YouTube 嘅人，你都係覺得自己係可以出鏡啦，想面對群眾啦，亦都有嘢想表達嘅，想內心嘅嘢有嘢想抒發嘅。咁每一個 YouTuber 都有稜角嘅，每一個拍片嘅人啦，都佢有自己係佢自願想拍嘅。咁呢個係好明白嘅。但係睇嗰個咧，睇嗰個佢係會唔會鍾意睇咧？會唔會係真係好想了解你內心咧？呢個係真係觀眾緣或者係佢哋嘅同你有一個共鳴感啊嘛。佢嘅共鳴感越增強嘅時候，先至可以同你去到呼應，然後先會睇你啲片噶嘛。如果唔係好難咯，係唔會咁輕易得到咯嚇。咁今日講嘢係咁多啦，本來都唔係話想特別去評論呢件事，因為真係好少嘅事，但係又唔想嘥太多時間去理咁，但係又好似熱烘烘咁。既然有朋友傾到咁啊，即係將我自己內心嘅嘢講翻俾大家聽啦，睇下大家有咩意見啊。